你搞到咁扭舊呢件嘢，你唔放佢唔得噶噃，你睇下點？吓，我唔係唔想。啊，呢次地方都幾好噶噃。好咩地方啊？我哋啲窮畫家係咁拗教噶啦。方先生，點解你哋啲單身男仔嗰啲房淨係咁拗教嘅啫？即係嚟啦，聽日喂，佢仲要置啲衫咁扭教，我睇後日上工啊嘛。好啦。咁唔得嘅，咁拗教，你等我外邊先啦，等我睇過啱唔啱先至搬入嚟啦。我搬嚟呢度一日啫，就睇到咁多嘢。一層樓咁細就咁拗教嘅。咁我唔知道嗰個就係挺發個女嚟噶嘛。如果知道就唔使搞到咁拗教啦。你咁拗教噶啦，搭齊啲啦，你整翻呢都好啦。松爸，點解阿爸爸死咗之後，間屋搞到咁拗教噶？啊！而家外邊搞到咁拗教，無法無天，點解你都唔勸下老爺咧？誒，乜搞到咁拗教㗎？搭錯線啦，死！乜咁論盡㗎？做支咗功夫都咁拗教嘅？哇！你唔好戴咁多花咯，戴多啲花靚啲啊嘛！靚都唔好咁拗教啊，佢整好啲啊！阿山哥，點解你哋啲住城嘅地方搞到咁拗教㗎嚇？乜你咁拗教㗎？好心執下啲嘢啦，把佬即係把佬。阿小姐，我呢位朋友啲脾咧就係咁拗教噶啦，唔啱咁咩？我呢度地方咁拗教嘅，咁我哋邊度住咧？阿歡，啊，嗰個窗口搞到咁拗教，做咩事幹㗎？原來李三四屋企有啲咁拗教嘅事嘅。好，鄉下地方係咁拗教嘅咧，隨便坐。啊！你哋揼親人隻手，你哋仲咁大聲做乜嘢咧啊？梗係啦，如果唔係你叫個妹翻嚟住，使乜咁拗教啊？調房瞓咁拗教啦。